为了提高市民对可怡境外来电的警觉性，由四月开始，香港的主要流动服务营办商会就加852开头的境外来电，以广东话、普通话及英语发送话音提示。来电源自香港境外，慎防诈骗。或者以中英文发送文字信息，提醒流动服务用户有关来电源自香港境外。冇错啊！有关嘅提示服务由流动服务供应商免费提供，用户无需事先登记或者安装应用程式，亦都唔使手机做任何设定啊！通讯办星期二就详述细节。我哋希望透过呢一个提示咧，就俾我哋嘅市民喺接听呢啲电话嘅时候咧，就有一个即系清晰嘅资料，知道啊，原来呢个电话咧唔系佢哋觉得嘅一个本地电话，而系外来打嚟嘅。咁從而咧增加佢哋對於呢個電話嘅一個警覺性。咁而我哋嘅工作小組咧，亦都會睇翻個實際情況啦，睇下需唔需要咧再去做其他嘅措施咧，去加強嗰個效果。所有流動服務供應商將會喺下個月一號全面實施相關嘅提示安排。不過梁仲賢就話，部分手機嘅牌子咧未必能夠清楚顯示提示啊。咁有個別嘅牌子咧，我哋就發覺佢咧可能未必係可以咧。在事先即是話咧電話響的時候咧就出到個文字的信息，可能就係擺咗喺個底度。咁喺呢咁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都同呢啲嘅電話嘅生產商咧去傾緊，睇下佢可唔可以做一啲改動咧，令到佢哋係更加顯著咁顯示到呢個文字嘅提示。至於點樣打擊短信詐騙呢？梁仲賢就透露，通訊辦已經同警方同埋電信商等成立工作小組，研究設立短信發送人名稱登記制度，並且會在已經登記的公司發出的短信上加入標記，協助市民識別短信的真偽。